好啦，多謝嗰啲朋友嚇，嗰啲義工，同埋最緊要呢個世界最緊要嘅嘢係乜嘢？知唔知啊？多謝我老婆，係咪啊？哇！唉，佢犀利啦，搞足成個月啦，日日喺度對啲名單啦，邊個想同邊個坐，邊個想同邊個坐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一路改到琴晚啊，仲喺度改緊你哋啲席位啊，你幾辛苦啊？呢個係，即係我不忍出聲，呢個咧就牽涉到我嘅題目，我冇辦法夠膽同我老婆講，因為咧。我講俾佢聽，佢都唔聽。其實排座位呢啲嘢咧，用 AI 去排咧就5分鐘搞掂咗。佢搞足1個月，你知唔知？你要改動咧，你話俾 AI 聽 ，AI 會同你改動。所以今日嘅第一個教訓就係，喂，你真係要與時俱進，真係要學下 AI 先得㗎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係你將你啲 requirement 寫落去 ，AI 會同你 fill 嗰個設定嗰個位置表，你就嗱，我今日我唔想講太耐，因為已經冇乜時間，我要逐圍埋去同大家影相啦。呢個就係啊，好啦，我講個最重要嘅我講3點啫。1點就係我對人生嘅睇法嘅改變，其中包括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，大家要記住。你要盡量改善你嘅人際關係，尤其是同你屋企人嘅關係。呢個咧係令到你開心唔開心最重要嘅 factor 嚟嘅。嗱，而家我隨時擦我老婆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老婆琴日啊，我哋去行呢個 Victoria and Albert， 佢唔行得啊，翻去話好痛啊！哎呀！佢話痛到啊，佢猛話喺度痛。今朝佢瞓喺床度，而起幾個鐘頭起身，痛到不得了，要出去梳化度痛。哎呀！佢一話痛就我心啊揦住啦，我仲痛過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即係咧，其實咧。今日冇好多時間，我講3點最重要嘅啫。第一點就係你點樣？呢個世界冇嘢重要得過改善人際關係。呢個係哈佛大學做咗90年研究嘅結果嚟。而你點樣改善人際關係咧？就係唔該，你係接受人哋係有缺點嘅。唔好要人哋改佢啲缺點，用你嗰把尺去度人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對人哋嘅缺點有所寬容。呢個世界係每個人都有缺點嘅，你要用即係呢個不完全乃真完全。呢個世界唯一完全嘅嘢。就係呢個世界冇完全嘅嘢，你知唔知？即係咧，呢個咧我哋教。同時，大家呢度我問大家一個問題：大家英國住得開心嘅舉手。OK， 好，得。覺得住得唔開心嘅舉手有邊個啊？哦，嗰度有啊，嗰度有冇啊？冇乜人喎。嗱，呢個就翻去我講。睇人咧要用大體睇嘅，我係講咗好多次。你呢個人同你相處咁耐，佢整體係對你好定係唔好嘅咧？你唔可以揸住一件事嚟到講喎，揸住一件事嚟講咧，全世界冇好人喎，即係嗰個人對你好100次都好。有一次你同佢鬧交，
佢講咗一句：你老母啊咁。哦，我唔理你以前對我好咗100次，我老母係無辜噶嘛？你講我老母係咪唔啱先？你就揸住呢句嘢上綱上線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呢個世界冇好人噶，如果咁係。做睇人要睇個大體，嗱，呢個就咩叫聰明，咩叫智慧，大家知唔知啊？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，呢個老子講嘅。乜嘢叫智慧？智慧係兩個角度，一個角度就係唔係淨係由自己嘅角度睇個問題，識得由人哋嘅角度睇個問題。呢個就好緊要，呢個就叫智慧。即係咧，我做呢件嘢對我係好有利嘅，我咁樣諗，咁呢個叫聰明。但係嗰個有智慧嘅人咧，就係知道做呢件事對其他人有乜嘢害處。如果對其他人有好大害處嘅話咧，其他人會一齊反對你而整蠱你，或者記恨在心。結果你係蝕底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個就係聰明同埋智慧嘅分別。第二咧，聰明就睇短時期嘅，智慧就睇長時期嘅。即係你用智慧嚟睇咧，呢個世界咧，蝕底就係着數嚟嘅。long term 嚟講，肯蝕底嘅人咧，佢其實係着數咗嘅。即係有一個好出名嘅古仔啊！有個人哋話佢係傻仔，次次人哋俾一張10磅、一張100磅俾佢揀，2張你攞一張，佢一定攞張10磅嘅。終有人嚟問佢：你點解攞張10磅啊？佢話：如果我攞張100磅嘅，下次俾人俾我揀嘅咧。我就攞張10磅嘅先人，不停日攞10磅俾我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另外今日2點最重要嘅建議啊，一個一定要識得使用 AI。呢個咧就係咧，我咧每日咧都用幾個鐘頭時間，即係好似阿老徐咁講，係不停深入研究啲問題嘅。嗱，其中一個問題我講俾大家聽，我係有啲聯想，但係咧，我做咗個 thorough 嘅博士論文出嚟咁滯，即係打晒出嚟咧可以一篇博士論文。羅馬帝國嘅衰亡，同埋漢帝國嘅衰亡，同埋近代而家 Donald Trump 呢啲右翼民粹主義嘅興起，3樣嘢有咩關係啊？3樣嘢有冇關係啊？非常緊密嘅關係。詳細啲講咧，係足夠寫本書噶啦。我嘅研究係可以寫一本書，但係咧我喺網度咧，我只係做咗幾個鐘頭，就將呢本書嘅骨幹講咗出嚟。羅馬帝國點解亡？好奇怪喎！羅馬帝國同埋漢朝係同時亡，兩邊都係6、7千萬人口嘅帝國，都係亡於野蠻人之手。呢個西羅馬帝國亡於嗰啲哥域侵入呢個羅馬，漢朝終於漢帝國係亡於5胡16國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啊？點解啊？呢個係點解啊？嗱，仲有一樣嘢喎，即係學阿老徐講咧，學到樣嘢咧，我俾個 Q 大家，點解呢樣嘢有關係啊？Augustus Caesar 原來係曾經頒布一個人類有史以來最嚴厲嘅鼓勵生育嘅辦法。邊個唔生仔咧？夠年紀唔生仔咧？
係可以坐監嘅。你離咗婚3年內唔結婚咧，你就坐監啊！你唔生仔咧，你就冇遺產繼承。你唔結婚咧，係冇遺產繼承嘅。咁嚴重嘅，你知唔知？呢個叫 Giuliani 法啊，係歷史上最嚴厲嘅強迫生育法。呢個係同今日係有啲地方相似嘅。嗱，我呢個係俾咗少少提示大家。好啦，但係我唔再講落去。用 AI 係一樣嘢嚇。第二樣就係有人今日觸發咗我講呢段嘢嘅，就係馮同學。阿馮同學嘅投資哲學就係徹底錯嘅嗰方面。其實我係做緊一篇13講出嚟，我就會講噶啦，就講佢成個投資哲學同埋方法。係冚唪有晒 data 證明，同埋有無數嘅投資書嘅 reference， 你收唔收到？係無可質疑嘅方法嚟嘅，呢個係無可質疑嘅方法。咁呢個咧，我講到呢度咧，阿馮同學嗰啲就完全錯晒。馮同學做乜嘢你就千祈唔好做，知唔知啊？你講個例子，有個網友贏咗300萬嚟探你嗰個，其實佢喺現場都可以講。你邊個網友話想嚟探我㗎？出現啊！佢唔出現啊？唔係我有個網友啊。佢移民嚟英國之前啊，呢個啊，佢係特登嗱，真人真事啊，唔好影佢樣啊。佢咧就係特登嚟台灣多謝我。佢因為聽我講賣咗2層樓喺高峰嗰時，所以臨去英國，你睇你多謝我。然後佢話佢嚟咗英國。聽我講賣股票，賺夠300萬就飛去台灣多謝我。佢本來要飛去台灣多謝我，我話我嚟英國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喂，我同大家講咧，呢一個最嚴重嘅嘢咧，就係而家呢個世界咧係2樣嘢最嚴重嘅啫，3樣嘢最嚴重。第一，保持好嘅人際關係咧，健康嘅體魄啦。第二，識得用 AI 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唔識得用 AI 咧，你就遲早撲街啊！呢個真。第三係要識得理財同投資啊！我最驚你哋啊，120歲都死唔去嗰時咧，唔知點算啊！唔識投資，好大鑊㗎條命！你死咗就唔緊要，你唔死嗰時咪大鑊啊！冇錢嗰時，臨老90幾歲先住公屋啊！好似黃夏蕙咁，而家住緊過渡屋啊！7個仔女都唔理佢，呢個大鑊啊！呢個真係呢個係要攞綜援過日子啊！大家有冇諗到有咁嘅一日咧？你要唔好有咁嘅一日咧，最緊要就要開始儲蓄同埋識得理財，識得投資係最緊要嘅，好唔好啊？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給爸爸最有型的愛。6月15日係父親節，當然要好好表達對爸爸嘅愛同感謝啦。除咗食一餐飯之外呢，仲可以用行動等爸爸感受到關懷嘅。俏貓貓誠意推出 NMN 專櫃套裝，等爸爸保持最佳狀態，活力滿滿。NMN 專櫃套裝優惠，韓國 FormBio NMN 57600 120粒食4個月，原價3688，父親節係75折優惠2766蚊。另外呢，就慶賀父親節就送乜嘢呢？價值814蚊嘅健康組合，有2盒活髮素。嗱，2盒活髮素呢就食1個月。等你爸爸呢值496蚊，保持濃密嘅頭髮，展示自信。獵戶素，咁呢個呢就係可以令佢唔屙夜尿以免嗰個獵戶線有問題。仲有男士維生素，獵戶素價值180蚊，
維生素138蚊，實行全面照顧爸爸所需。優惠期間呢，6月1號到30號，門市網店都有得賣。呢個係特別慶祝父親節嘅，趁住父親節，為爸爸準備最暖心嘅健康禮物，祝父親節快樂。